夢想係一個抽象，但係充滿力量嘅概念。副校長，點解唔見咗柯老師㗎？柯老師佢不幸難產，已經死咗啦。你唔好成日過嚟打羽毛球啦，你有時間翻嚟公司幫下手，好多嘢做啊！我乜嘢都唔識做啊！魏小姐，有一個唔好嘅消息要話俾你聽。係啊，你囡囡患咗自閉譜系障礙症。咩話？個女有自閉症？點解個上天要咁樣玩我？明明送咗隻老虎俾我，又攞翻走隻老虎啦！頂啊！我十個客都唔知嘅，咁即係我問題定係啲客嘅問題啊？胡生，你嘅檢查報告結果出咗啦，咁係你嗰個聲帶度咧生咗一個3mm 嘅息肉。醫生，咁我會唔會以後都唱唔到歌㗎？你等，係啊，好難啊，做咩要俾你？我俾下，我走，唔好俾啊！藝術家揾唔到食啊仔，爸爸揸開車，你不如跟我去學整車好過啦。每一個逆境都是夢想起飛的跳板，在困境中尋找微光，讓希望燃燒，攜手同行，彼此溫暖，讓青春熱血劃破天際，夢想聯盟，一同飛翔。